我哋今日過嚟菜椰大食椰子雞啊！餐廳而家做緊個優惠，就係尊享雙人火鍋套餐啊，138蚊，有鮮炸椰漿嘅鍋底啦，有酒嶺雞啦、脆肉丸啦，仲有煲仔飯同埋其他配菜喎。我哋今日就過嚟試下。去門口呢，有一幅好大嘅相啊，咁呢就有3大必點嘅，就虎皮大龍躉、湛江官蠔、湛江官渡生蠔，同埋呢個新鮮黃牛肉嘅。咁菜椰大椰子雞喺好評榜裏邊呢，係深圳火鍋第一名，同埋深圳椰子雞第一名噶。佢哋呢仲有啲中山脆肉丸，鮮活現切嘅。門口有個師傅喺度洗緊啲生蠔啊，好大隻喎。入到嚟呢，有個鮮貨市場喎，咁有個凍櫃，虎皮大龍躉啊，哇，有龍躉食啊呢度。嗱，啲龍躉已經冚啦，切好晒。哇，呢個櫃呢，仲有啲好靚嘅牛肉啊，好新鮮啊！佢哋每日呢都到貨噶。哇，呢個幾新鮮。見到個師傅整緊啲鯇魚片啊！哇，呢度好多生蠔，好大隻，好新鮮啊！呢啲呢又係預備俾啲客人食噶。呢度呢有個魚缸喎。哇，嗰條咪鯇魚脆肉鯇嚟噶，咁大條嘅。佢哋樓下呢都有啲位嘅喎，啊，都有幾張台嘅。咁通常都係上2樓用餐嘅。上到嚟2樓就見到餐廳嘅裝修係用綠色做主打嘅，咁又加埋一啲綠油油嘅植物啦，咁都幾舒服嘅。而家下晝5點半啦，咁有好多客已經入咗嚟食嘢啦。呢邊呢就有個廳呢，就全部都係卡位嚟噶，好歸一啊！餐廳都有包房噶，如果人多呢，仲可以訂埋隔籬嗰個房添。我哋係編排咗坐呢個位。嗱，呢度有調味料嘅，佢有沙茶醬啦，有沙薑喎，有啲蒜蓉啦、香菜啊等等，有醬油啦。見到個師傅仔啊斬雞啊，佢哋啲雞呢日日新鮮嘅運到，現殺現做啊！見到佢哋呢係用呢隻叫做泰國香水椰嘅椰子喎。唔通我哋啲湯係清甜啲嘅？好啦，開餐啦！睇下老爺幾勤力拍片，快啲俾個 like 嘅老爺啦！我哋呢就叫咗呢個尊享雙人火鍋套餐，138蚊嘅，有半隻酒嶺雞啦，咁啊加埋有啲菜啦，有啲炸腐竹啦，另外有啲珍珠馬蹄，跟住有個脆肉丸拼盤，仲有一個臘味煲仔飯啊，香噴噴啊！咁我哋而家落湯底啦吓。好啊。海南椰子水、海南椰子水、珍珠馬蹄。珍珠馬蹄，喂，呢啲好難批㗎喎，係啊，呢個考手工喎，真係啊！係啦，加椰漿。喂，椰漿，係。椰漿係咁加㗎？係啊，呢個咧就用個椰肉炸出嚟嘅。係。椰肉加椰子水炸出嚟嘅。椰肉椰子水。係，咁我哋呢度咁樣加格渣啦。嗱，呢度就會有好多渣啦。哦。咁水滾之後咧，先幫你哋落雞嘅。咁我哋另外叫個拼盤，就有啲吊龍牛肉啦，有2個大生蠔，咁咧有啲聖子啊。我哋跟住試咗個煲仔飯先。哇，熱辣辣啦！好煙啊！好啦，你葱花落去。唔使葱花。有個飯焦俾你睇，冇飯焦要退貨喎。係冇飯焦啊！嗌佢同佢講即時退貨。係已經得啦，今日唔使退貨。好靚仔喎！呢個飯，粒粒分明啊！係啊，食呢個煲仔飯最緊要啲飯粒咧乾身。好，唔該晒。大家睇清楚啲飯粒油潤，因為有臘腸。呢個係規矩嚟嘅，冇臘腸係唔好食嘅。呢個煲仔飯合格啦。
咁你睇下嗰啲米粒咧，粒粒分明，有臘腸啦，有葱啦，有芫茜啦。咁啊，其實基本上有呢幾樣嘢已經好香好好食噶。我要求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哇，落隻雞先。呢度有半隻雞，咁啊2個人夠食噶啦嚇，因為仲有其他嘢啊嘛。那燜完就可以吃啦。漏完就得噶啦，睇住個漏斗。係啊，呢度3分鐘啊。美團買嘅， 13蚊就2杯，係買一送一，買一送一檸檬茶，係美團買嘅。要喺美團買噶噃。哇！呢杯手打檸檬好好飲啊，個茶味又香啊，嗰啲檸檬咧打得好均勻啊，檸檬味啊十分之香，好正。打邊爐咧，飲手打檸檬茶最好啊，可以解膩啊。啱啱烚俾啲雞咧，都好嫩喎，睇佢嗱，佢都冇乜點縮到喎，好靚喎啲雞。呢啲雞咧跑起上嚟咧就快過我噶，呢啲叫走嶺雞，其實咧即係放養喺個山林裏邊，喺山上面咧任佢自己走，佢啲肌肉咧係會緊緻啲、結實啲。所謂雞有雞味咧，就一定係呢啲雞。我正話問過阿靚仔咧，佢話呢個係三黃雞嚟嘅，又係我哋廣東名雞。今日呢隻雞咧真係好靚，走地雞咧佢嘅肉質係比較緊實啲啊，但係緊實得嚟咧，佢係有啲嫩滑噶噃，同埋咧佢個皮係好脆嘅。佢係180日嘅走嶺雞咧，所以咧嗰啲肉質咧都係好彈牙嘅。咁佢嘅雞味係好香嘅，好好食啊呢隻雞。嗱，呢啲係細粒嘅馬蹄啊，就係珍珠馬蹄啊。啱我食過咧，佢都幾爽口嘅。哇！啲椰肉好腍啊，腍得嚟又少咗爽口啊。好啦，而家我落啲腐竹先。點解要先落腐竹咧？我認為啫嚇，唔知啱定錯啊。腐竹咧係要耐啲、腍啲，喺個鍋裏邊咧，泡出少少豆味出嚟咧，個湯係會好飲啲嘅。好啦，而家錄一啲喎，60秒鐘嘅啫喎。60秒咁耐？錄佢10秒。哦。因為我呢有講噶嘛，牛肉咧就錄8至10秒。嚟啦，信我啦。哇，幾靚喎錄得。冇粒小米椒，邊似樣嘅啫。牛肉又靚，醬又調得好。梗係啦，啲醬點解會調得咁好啊？我調啊嘛。呢隻吊龍咧就好有牛味嘅，我又估唔到佢即係嗰個牛味咁好啊！咁啊加埋呢個靚醬，咬落去咧就非常之腍滑。嗱，呢啲腐竹係好嘢啊！好啦，試下啲炸腐竹啊！好奇怪，點解啲腐竹有啲甜甜地味嘅咧？椰子水，哦，有啲椰子水味。啲腐竹咧咁樣食咧就好食，因為腐竹咧有時咧你太乾身咧，擺落去唔擺得唔夠時間咧，佢唔滲翻軟少少，滲翻啲叫做豆味出嚟咧，豆香出嚟咧就唔過癮嘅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呢個湛江官渡生蠔。啊，2隻啊！喂，真係好大隻喎，好新鮮喎。好啱你啊嗱，好。佢呢度蠔王咧就話錄2至3分鐘啊。哇，啱啱錄起咧，佢都冇乜點縮喎，跟住好大隻喎。嗱，呢隻蠔咧就真係過癮嘅，食蠔咧要咬落去爆漿咁樣爆出嚟先過癮噶嘛。哇，好嫩滑啊！哇，嫩滑到啊！佢滷得啱啱好啊，又唔會過火喎。嗱，係咪真係冇腥味啊？冇腥味，好軟糯。所以怕腥嗰啲唔係可以食呢隻咯。好新鮮。啊！好啦，而家加啲雞湯。加翻啲雞湯落去先。係啊，佢哋係雞湯嚟㗎，唔係加水㗎。而家淥啲脆肉丸，哇！今日啲脆肉丸好新鮮，個色澤幾靚。哇！淥起嘅脆肉丸真係好雪白啊，實實正正咁樣。
嗱，佢係片到好薄身，但係食起嚟咧都唔薄㗎喎。啲脆肉丸咧就真係脆肉丸嚟嘅，咁啊真係脆嘅，唔係講笑。有啲脆肉丸咧養得唔夠標準咧，嗰啲肉質冇咁脆嘅，因為佢呢啲咧係真係脆嘅。哦，成塊肉啊片到好薄噶啦，第一落落去咧，脆肉丸嘅特色就係佢真係會捲起晒，咁啊呢個係佢嘅特色嚟嘅。咁啊咬落去好脆口，有肉味。嚟咯，兄弟！聖子道，爽脆得嚟甜啊！梗係啦，我錄得好嘛，咁佢又夠新鮮，有乜唔好食啫？有乜理由唔好食啊？你話爽、腍、甜，聖子又新鮮啦，我又錄得好啦，加上咧就係原來嗰啲椰子水啊，因為佢有個甜味啦，滲翻落去啦。個甜啊真係冇得假咁，好嘢！臨尾又落埋啲娃娃菜，哇！今日啲娃娃菜真係靚到啊！好啦，咁落埋啲腐竹啦，跟住咧，哇！整啖靚湯先。哇！呢啖湯真係不得了啊！哇！真係好甜，椰子味好清甜，又加埋晒啲雞啊、魚啊，哇！真係好正。嗱，呢個湯點解咁正咧？一來嗰啲腐竹咧放咗少少呢個豆香出嚟，二來咧啲椰子咧係自然甜嘅，因為啲椰水係自然甜嘅，所以呢個湯咧就叫做 natural sweet。而家夜晚7點咧，即係差唔多全場滿座，你睇下，炊煙四起啊，十分之有煙火氣啊！嗱，仲有人入場添嘛？嗱。好似食一餐晚飯咧，如果你有其中有一兩樣嘅餸，你覺得係滿足嘅咧，嗰餐飯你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唔係上10道菜咧，10道菜你都會中意食，個個人嘅口味都唔同。咁今日咧，我覺得就嗰個蠔啊、牛肉啊同埋呢個魚咧，都好好食。雞咧就唔係我飛佛，雞咧就係阿肥嘅飛佛。雞好好食啊！我都講咗啦，埋單就220蚊。如果你唔叫吊龍啊或者生蠔嗰啲咧，淨係叫個雙人椰子雞嘅餐咧，都係138蚊嘅啫。咁啊，人均都係69蚊，係十分之抵食啊！餐廳咧仲有其他好抵食嘅套餐啊，大家可以過嚟發掘下啦。我哋講下點樣過嚟餐廳啊？搭地鐵1號線過嚟國貿站嘅 A 出口。入咗嚟金光華廣場嘅 B2，咁啊搭電動樓梯上2層啦，跟住行翻出地面就見到格倫菲爾口腔，咁我哋就轉左邊直行啦，一路行到嚟佳寧拿廣場咧，咁我哋喺右手邊呢邊咧就過去啦。再行去前邊嘅方向就見到蔡爺大椰子雞㗎喇。